秀，叱咤乐坛，南亦邦，热闹乐坛。呢两晚嘅叱咤乐迷咧都有南亦邦上嚟，带埋新歌，亦都会咧讲佢嘅 live 嘅。圣诞快乐。系啊，开始系噶咯，圣诞节你都应该冇乜得好开心、好尽兴咁过噶啦。唉，冇啖好食，咁惨，修心养性系嘛？匿喺屋企预备好个音乐会啦，即系 part two 咁样。系啊，要备晒所有药噶啦。但你之前已经，我听你讲用18个月，即系年半时间匿喺 James Ding 嘅home studio 嗰度已经搞呢只碟噶啦。咁唔系而家应该可以？咁又唔系日日匿喺度嘅，大部分时间啦，同埋个感觉都系做紧呢样嘢。啦，咁而家唔系即搞好啦，可以释怀释放啦。系啊，哎呀，我唔记得你咩啊？我带咗啲相啊。系点咧？我哋一路倾一路睇啊。唔系，我攞俾你啊。好，嗱，你帮我要同佢讲对唔住先，因为上次咧开咗几场 show 咧喺寿城嗰度咧，就唔知咩神推鬼拱咧，好多 show 啊成咧都睇唔到咁样嘅。咁啊，今次咧终于可以再有机会睇啦。点啊，南永邦紧张都要拎出嚟。好，你听唔听到我同你嘅道歉啊？好啊，听到啊，哎，唔好意思咁多嘅听众，我要开直播室道门，攞翻啲攞个 dummy 俾阿黎睇，因为哇，今个月系做咗好多嘢，即confirm 做个 show 啦，咁又影封面啦，咁又嗱嗱声录埋只碟啦，咁而家终于讲得切啦，30号开 show， 29号出道噶啦，系啦。咁啊，个 show 今次会唔会同上一次有好大分别咁样咧？定系都会延续翻上次个感觉噶？其实同上一次个分别唔会太大，咁因为上一次其实，我知道有啲人系嗰次开 show 之前咧，对南亦邦转型啊，成件事都好大个 question mark 嘅。系啊，因为嗰阵时派出一只歌啫嘛。系啊，咁跟住就即刻话啊，开个 show 啦，咁样样。事完点解我哋要开 show 就系因为觉得 OK， 你转型，你点样转型呢？就咁听歌，就咁睇相，加埋个 MV， 其实都唔够立体嘅。你要真系喺人面前活生生地做一次 show， 咁样去呈现你嘅改变咧，系先至圆满咯。因为 live performance 可能加埋一啲人哋嘅歌，可能都 inspire 到落呢件事度嘅咁样。同埋你。live performance 你可以睇埋即係嗰个台风啊，你个、嗯、你即係你渗出嚟嗰度戏啊。对。咁变咗係我諗做完八月嗰一次之后係突然间、啊、大家觉得哦原来南亦邦行呢条路啱咗喎咁样。咁嗰次亦都好开心，因为做完之后係我咁多年嚟做任何 show 点样样返嚟个回响係最大嘅歌，系我哋呢度都听到好多 feedback， 即系话啊，南亦邦今次都转咗好多型啊，同埋都好个感觉啊，同埋个舞台表现都好释放出嚟咁样嘅，个放射性系好大咁样。系啊，都几高兴嘅，听到南亦邦嘅今次呢个有少少改变咁样。系啊，咁都唔少少好大个，其实系。我越嚟越觉得呢个改变系比我原先心目中想象嘅系大好多好多，因为初系惊 ，OK， 你行呢个所谓绕啲嘅路线啦、嗯，你其实要慢慢嚟嘅。咁但系反而做完八月嗰个 show， 行内或者坊间嘅 feedback 系咁大之后咧，好似大家好似想我。喂，你尽快有几爆，继续有几爆就有几爆啦，可以抌晒出嚟啦咁样。咁我觉得都开心嘅，起码我知道啊，原来歌迷嘅接受程度咧，系比我想象中高好多咯。原来系，所以咧今次喺呢个专辑里边咧，就有几爆要几爆啦。见到啲衫咧，基本上冇乜衫嘅。露腿啦，露胸啦，同埋露。夹咁样，但系冇露点嘅，放心，大家着底裤啊，大佬呢一个我见到，哇呢一个简直底裤同埋长袜仔加皮鞋，系啊呢一个系styling 意思咧，我都尽量配合啦，系啦，咁系咪即系要呢一个专辑嘅感觉形象都要同啲歌啊，同你呢次转型系好吻合咁样咧？咁当然啦，因为尤其是你做快歌。同埋呢一类比较有即係点讲风花雪月 feel 嘅歌呢，其实你嗰个 image， 你嗰个衫，你嗰、那个
body language 是要好配合的。是。今年先发觉原来其实以前南美邦那些歌是很易做的。即是自己弹二大鱼啊快乐王子那些就可能钢琴就以前求其一件我不敢讲。一件粒衫着上身就可以坐在琴旁边弹是没问题的是成立的成立。是是是。但是今次如果唱呢啲晚晚禮拜六啊，超酸冇時流逝係真係牛幾粒記咁，可能嗰、那個嗰、那個意識係比較強烈啊，要加髮型化妝咁。係啊，而家即係出嚟嘅 image 又啊，要個頭要梳得靚啲啊，啲衫又要即係著得啱啲啦，唔好話貴啲或者靚啲啦。係咯，啲相哇攤喺個地下度嗰啲。是啊，我记得之前喺 Facebook 都有 show 嗰、那个影相花絮出嚟啊嘛。系啊，咁所以今次都真系成个配套做晒出嚟，咁真系希望大家感觉到 ，OK， 南美邦今次转型唔系得个港词噶啦，佢真系 OK 扩咗出去，同埋我谂今次几大胆地，冇乜点留恋以往即系成立嘅嘢。even 有啲樂迷呢一年嚟都會話啊，我會 prefer 彈琴嘅優啊小生咁樣樣，或者啊，我覺得南亦邦以前啲歌好似多啲 message 喎，或者多啲所謂嘅說教啊、教诲咁樣樣。咁而家可能晚晚禮拜六就少咗啲所謂嘅感動。咁、我覺得感動唔係話嗰隻真係要令到你有鼻酸，聽到你覺得啊，我好似上咗一個報道會咁樣嘅。嗰啲先係感動咯。我覺得快歌如果可以令到你喐，或者令到你又想蠢蠢欲动嘅感觉咧，其实嗰一个都系一个 touch 嚟嘅，都系一个感动嚟嘅。系、即系对于我哋，譬如做节目嘅 DJ 嚟讲，可能真系要谂起一连串嘅快歌啊 ，disco 感觉，就会谂起南美邦呢对歌咯。哇，好啊！即系咁嘅感觉咯，系、会有。即系应该你系咪想诶 project 呢个感觉俾听众？大家希望南美邦除咗好似有之前好创作型嘅感觉之外，都可以系玩得咁癫咁尽嘅咁咧。我。覺得無論我以前做嘅歌，甚至乎而家做嘅歌，其實以前做嘅歌可能嗰陣面係比較騙到人啦。點講？其實以前我嘅歌都幾激進噶，講啲嘢，譬如熱帶魚啊、六月啊呢啲歌，甚至乎以前賴床啊、逃學英國嗰啲，其實都激進噶嗰、那個歌詞。只不過可能我出到嚟個 image 冇而家咁嚇咁。咁咩啦出啊係啦咁同埋可能始终大家觉得弹钢琴就一定係斯文㗎啦一定係乖㗎啦。咁其实我觉得以前啲歌你话哇真係好纯情又唔係喎。咁其实而家嘅歌同以前嘅歌有个相同嘅地方係希望啲人听完南亦邦嘅歌係会 open 啲啦係会开放啲啦。系，咁你今次譬如做呢个专辑啦，加埋呢堆嘅形象，会系一次过嘅 project， 定系都会其实以后都系呢个方向咧？即系譬如可能香港歌手，譬如哥哥或者明哥嗰啲，都系好妖艳嘅，但可能佢系一个碟或者一堆演出嘅一 part 嚟嘅啫。譬如但系外国咧，可能 Sister Sisters 佢哋成个形象都系咁样嘅 ，live 嘅 performance 同埋歌都系要咁样。咁你系会行边一个方向咧？其实初初大家都觉得啊睇反应啦呢一只如果唔卖得嘅唔好反应嘅咁就分钟打尺都冇。因为香港嘅唱片业系咁啦香港嘅唱片公司都系咁。咁但系而家 so far 我睇坊间嘅反应甚至乎我自己个感觉好似觉得唔继续咁做落去好似对唔住自己咁样喎。嗯亦都好似。玩开咗头。係囉大家又觉得啊好开心啊终于有个精神寄托有终于近年有个所谓后辈啲嘅歌手我啦咁就做呢一个类型嘅嘢囉。因为原来真係咁多年嚟行呢一条路嘅 artist 其实都唔多咁近呢五六年其实真係冇喎好似。咁咁难得自己又好似做呢样嘢而好多乐迷亦都好好佢哋觉得能力帮助呢样嘢系啱数嘅。咁咪不如继续做落去囉。
比拼，希望比拼地闭上眼，离散那没有朝夕，弯过腰看一生全是生命，他与他用踏步来数清，演算是最真实的。蓝美邦的青春于舞池流逝，之前都有提及话有些乐迷可能会比较反应，你就说可能今次呢就不是说好像之前的歌这样呢这么容易就可以打动到自己的。那你邦作为自己去创作这些歌，写这些歌词出来，在的感觉那里又怎样可以找到一些希望大家有共鸣的共通点啦，例如青春于舞池流逝这歌。其实青春于舞池流逝都是讲的那样的，就是说如果你有青春，如果你平时觉得翻工放工做唔到自己，其实你都系要搵一个地方系可以尽情释放自己咯。而舞池就系一个俾你爱嚟尽情燃烧青春嘅地方啦。咁样，咁所以其实今次隻碟嘅好多歌，可能大家会听，可能系觉得哦，文文礼拜六讲去蒲嘅，有餐啊，有微懒，又系讲去蒲嘅，青春冇事又蒲嘅，又系蒲嘅咁样。但其实唔系嘅，其实你仔细睇清楚咧，嗰、那个暗地里其实系都系想同人讲及时行乐啦。尤其是 OK， 出年2012年啦，咁有个传闻咧，就系话2012年未必世界末日嘅，系只会系。打后嗰十年系冇电嘅，咁我嗰日仲打趣地同阿 James 星喺度讲话，啊真系好、啊，我哋趁佢冇电之前做一隻好电子嘅碟咁样嘅，第日都系回归 acoustic 噶啦，acoustic 再弹翻呢啲歌嘅感觉会系点咧？系啦，咁样样，咁所以我觉得，尤其是近呢一两年个社会好多动荡，真系好多好奇怪嘅嘢发生，好多奇怪嘅天灾，咁、无啦啦有个好伟大嘅领袖系。去咗世嘅，系啊，即系嗰一刻，譬如金正日走嗰一刻，我突然间我都系惊，因为觉得 OK 一个咁犀利嘅政治人物咁样去世，好似代表紧啲嘢，好似系一个 symbol 嚟嘅，有啲嘢会发生。咁所以咁谂咋？唔系，我对2012世界末日我都好关注，即系我系嗰啲觉得啊，可能真系会有啲好劲嘅嘢会发生嘅，未必世界末日，但系唔知系乜咁。尤其是而家呢个世界呢、这个社会咁黄乱嘅时候，不如好多嘢我哋唔好计算咁多啦，唔好諗咁多啦，唔好计划太长远，或者唔好硬係要将一啲事情分析得太清楚。有阵时你真係要 lose yourself， 你要迷失下自己，或者你真係要享乐囉，好简单。唔好一味就係做。係啦。工口跟住返工咁样。係啦係啦。即係有啲时候我觉得反而你迷失下自己咧，你会喺个迷失个过程度领到啲嘢嘅。系，当你一日24小时做嘅所有嘢都系计算嘅时候，你系冇咗一个空间自己去感受自己入边嗰把声。有阵时我哋入边可能有好多所谓嘅欲望，好多想做嘅嘢，好多所谓嘅小动物喺度同你讲紧嘢，但系我哋可能挂住做啲所谓好正经嘅嘢，而唔去听呢啲声音。但我反而觉得你话有夜生活或者去，即系如果我哋可以啊沉迷一下玩 friend 玩下啦，玩下啦。反而我觉得嗰个过程，当你松开自己嘅怀抱，松开自己个思想嘅时候，你会听到自己入边嗰把声嘅，你真系想要啲咩？你真系咩会令到你好开心？你系会忽然间诶系咁样样。咁你自己都用咗好多时间筹备呢个碟同埋 live
咁又有冇有啲啱啱你讲嘅啲举动咧？即系俾自己都放松下，释放下一啲好少见到嘅一面啊，咁样噶。哎，我好叻噶呢样嘢，我暗忙都觉得要抽啲时间去，唔好话丧蒲啦，但系我觉得夜生活对我嚟讲，由我细个合法年龄啦，咁到而家，其实我觉得系一个正常成年人嘅一部分。嗯，系尤其是当你系一个大都市生活，我唔系喺乡下生活啊嘛，咁我喺香港一个哇，即系24小时都有嘢发生嘅地方，点解我唔可以有夜生活咧？咁我觉得呢样嘢系当你适当地处理嘅时候系健康嘅，系。平衡你嘅精神嘅，都应该咁样，唔会令到你真系黐线嘅，即系你会有啲空间去喘息一下咯，咁样样。咁所以我变咗，我都硬忙都好，我都会定时定后抽时间 ，OK 出下嚟饮嘢啦，见下朋友啦，出下卡拉 OK 啦，咁样样。所以我觉得呢样嘢系令到我自己仲未癫嘅一样嘢咯。里面有几首歌曲咧，都有呢一种嘅感觉嘅。咁但系咧，去到呢首最新派台啦，咁啊，这刻飞明天，冇错，咁啊，静落嚟咯，系啊，一个大家反思嘅空间咯。系啊，因为都系希望喺碟里面都因为呢只歌而有呢个意思喺度咧。唔系，因为初初谂呢一只歌嘅时候，就系觉得 OK 呢一只碟系讲夜生活嘅。嗯，我哋唔可以成只碟都系共处共处，好糜烂嘅，好嘈嘅，但系总要有嘢完结咗成件事啊。咁所以呢一只歌系会系成只碟最后一只歌嚟嘅。嗯，咁如果开头第一只歌又灿烂又糜烂，系代表十一点啦。咁呢一只歌天光啦，这刻飞明天就系、是、我谂未天光嘅，天光前咧四五点嘅时候，当你。未走得，但系知就嚟打烊，又唔系好走，系啦，就唔愿走咁样样。咁其实呢一首歌讲紧嗰样嘢就系话，而家都未天光，而家都未系将来。点解我哋系都要谂啊？将来发生啲咩咧？不如我哋而家趁大家咁开心喺埋一齐 ，OK， 我哋可以听多隻歌就听多隻歌，我哋可以跳多隻舞就跳多隻舞，我哋可以一齐饮多杯嘅就饮多杯咁样样，其实都系讲紧嗰样嘢咯，及时行乐咯，嗯，同埋系真系 focus on now， 即系而家阿唐生喺度话 we are tomorrow， 咁但我想讲我就系、是、tomorrow is not here yet， 系咯，就系讲紧嗰样嘢。就趁曙光，渗进这街角，前伴我把地，喝多半杯。就趁远曲，仍在耳边缠绵，这根烟来点。趁这刻飞明天。此生彼现，趁这刻飞明天。提醒丁克眼线，衬托倦用一年，今晚共同失眠。令你找到天和，
可，在迷惑夜光中找到自我，还可自愿做盼火的灯火，你被神圣洗涤，起码痛沉难过。终结前摸多一次我的发端，就算我想留住这周末时已经星期天，没法阻挡明天趁这刻飞明天。唔该晒，蓝奕邦听晚都会出现喺《叱咤乐迷》呢一度，亦都介绍呢一新歌《这刻飞明天》。有叱咤乐坛蓝奕邦，热闹乐坛。今晚叱咤乐迷咧，继续有蓝奕邦喺度嘅，咁佢哋带埋咧新专辑嘅 demo 啦，有啲歌词啊，有啲影咗相嘅相片咧，俾我哋一齐分享紧嘅，好多肉体强啊，啲花样少年嗰啲咧，着件底衫，但系周围都系闪灵灵啊花嗰啲，系 disco ball 嚟嘅，呢个系封面嚟嘅呢个，呢点系封面啊？系啊，呢个系封面嚟嘅，但你个样系黑白色咁嘅，系啊，梳到个头好烫贴咁样嘅，系啊系啊，呢个封面嚟嘅，即系大家到时可以认住啦。咁里边其他嗰啲咧？知呢啲哇，戴个眼镜啊，官仔骨骨嗰啲，影个骷髅骨喺里边嘅。但系个样就好吓咩啊，好串啊，系想打咯，系啊，嬲打人，又或者摊喺度举高只脚呢啲，呢啲都系你同埋形象啊，做 design 嘅朋友倾出嚟噶嘛。系啊，系啊，系啊，即系今次成个感觉，你话啲 graphics， 其实系。佔一大部分嘅，即係唔係話所有相係 focus on 啊你個三七面咁樣樣。總之成個構圖係令人覺得啊，真係紫雪金迷啦，真係一個嗰、那個八十年代嗰啲 feel 嗰啲場面空圖咁樣咯。咁呢只專輯好風光啦，咁啊到時 live 嗰個期間就會推出嘅。冇錯，咁啊呢個 live 亦都係之前八月嘅 show 又燦爛又微爛，係咪啊？呢個又燦爛又微爛之夜之夜嘅 part two 啦。咁啊嗰陣時啊，你都有話好擔心嘅反應啊，唔知大家點樣睇藍奕邦今次呢個形象啊，呢個表現咁樣嘅。咁係咪都當時真係好驚噶？當時驚好多嘢，驚好多擔心，因為嗰陣時都啱啱轉型，啱啱啲人開始先喺度所謂勾緊嘴啊嚇咩事啊？點解會咁呢？點解會咁嘅？咁又撲咗成萬萬禮拜六，大家嚇咩嚟噶？咁樣樣咁，所以嗰陣時我諗驚嘅地方唔係話驚自己唱唔到或者點，係我諗係好驚自己唔夠放。因为我不嬲个人都唔系话好叻喺公众面前去发放啲咩放射性嗰啲，即系我系一个都尚算内向嘅人，但其实我不嬲我对自己嘅内向我都唔系咁高兴嘅，我成日好渴望自己内向啲。咁同埋今次啲歌啊、啲衫啊、啲形象系你一内向少少或者腼腆少少咧，成件事就唔成立噶啦。咁所以之前无论系我定系我唱片公司啲同事个个都话，林奕邦我冇嘢惊，我最惊佢冇自信啫，我最惊佢粒水啫，因为惊唔够说服力啊嘛。咁你话俾大家知你个形象嘅曲风系会转型嘅，但你都尴尬尬咁做唔到，咁点咧？咁样样，作为听众观众乐迷，想企起身跳都唔系啊，都唔好意思，未够 feel 咁样。咁后屘去到咩位而 click 到咧？即系定系唱到第一二首歌已经可以搞，即系 OK 啦，感觉到嗰阵嘢。我过咗第一。
晚先至系真系过到自己心理关口、嗯，因为嗰阵时系觉得 ，OK， 就算我好放好 relax 咁样抌晒啲嘢出嚟，大家你哋会觉得点咧？你哋会唔会接受呢一个南亦邦咧？你哋会唔会？因为我转咗歌路而唔再鍾意我呢，系咁样，我觉得之前好多呢啲咁嘅担心，咁但係做完第一晚之后已经发觉，哦，原来你哋係身边都有个妖精嘅咁样样，唔单止我咁样样，咁所以最开心嗰样嘢就係、是、反而係八月嗰个 show 令到我对自己行呢一条路係多咗好多认同，多咗好多确定，觉得自己嗯我好似有个使命感咁，我要继续行呢条路行落去。咁个所以今次呢个 show， 我觉得第一我可以冇咁多怀疑先咯。上台之前嗰一刻，同埋今次真系知道 ，OK， 台下嘅人系真系等住接收嗰啲再劲啲可能嗰啲嘢嘅，要再劲啲嘅今次。今次就唔，我谂嗰个劲系另一个方向咯。因为上一次发觉好多嘢用咗蛮力去做啊。觉得 OK 要放咧，就要哇俾力啊，俾力啊，俾力啊咁样样。咁啱啱睇过八月份嘅 playback， 就觉得啊，其实有啲位可以做得再多啲 control 嘅，可以话啲手势啊、眼啊嗰啲系咪可能系啦，唱嘅音。其实一阵时唔使咁劲嘅，可以收翻收翻少少火，或者可以咁讲做得纯啲啦。成件事啊，好彩你都有呢个知自觉嘅感觉、哦。如果有未觉得，哎咁样再啱，系咁放出去咧，可能有时放得太多，太多系咯，大家又唔敢话俾你知，你自己又觉得以为啱咁样。啊，好彩你有呢个反省，有呢个自觉。系啊，好彩我啱啱即上个礼拜见到块镜啊，系啊，见到块镜，同埋啱啱啊，终于呢个 show 剪好啦，出得 DVD 啦，咁、嗯、都会收录喺好风光度嘅。系啦，咁系啦，咁啊睇翻，咁就觉得嗯，我嚟紧十二月唔系要更加爆，或者更加癫丧啊，因为八月嗰一次系真系可以用癫丧嚟形容嗰几晚嘅表现。我谂今次系再升华啲啦，嗰、那个糜烂嗰个感觉，即系再贵啲，再高级啲咁样样咯。上次做完呢个 show 啦，即系譬如落咗台之后，有好多人都会俾意见你嘅，有冇一个最即舒服啊，最要多谢佢嘅一个 comment 系得到嘅咧，嚟自边个嘅咧？明哥，嗯，明哥，因为首先明哥嚟睇我已经哇开心到开心到不得了，即尤其是当我做紧嘅嘢同佢嘅嘢系有啲类似，同埋咁耐以嚟系不停有人问我啊，你咁样做系咪抄明哥啊咁样？即最开心系首先佢唔觉得我系抄佢，嗯。都开心啦，有人知呢个棒，系啊，咁、啊、我唔知佢点谂啊，但系 at least 好豁达嘅明哥，唔会好小家嘅，系嘅，同埋佢觉得即系佢都同我讲话好开心，见到今时今日有个 artist 系可以咁 bold 地，即系咁系放大嘅，系啊，大无畏地去做啲咁嘅歌，咁嘅路线咁样样。咁所以尤其是即系我咁鍾意明哥嘅时候，佢又嚟睇又俾啲好嘅 comment， 我自己都好开心。咁其实好多人譬如我记得第一晚阿 Wyman 有嚟睇嘅，咁第一晚我仲有丝毫嘅尴尬啦，有阵时咁佢一见到我就话吓、啊、你听晚再做嘅时候你剥碎你自己条腰骨啦，咁样要喐得劲啲、啊，再劲啲啦，好似细个嗰啲咧入边嗰啲扭嘅花咁啊，系啊，冇错。咁其实嗰几晚即係有啲似好似我结婚咁样。大家要嚟见证。亲朋戚友。係。开 show 系咁㗎啦，对于个歌手嚟讲。係呀，好开心。任何场地嘅 show 都系㗎啦。係呀，咁其实最开心嘅 comment， 係啦，除咗明哥之外，其实 Ivana 佢又唔系俾啲咩特别嘅 comment 我、但系佢个眼神望住我已经 feel 到好多嘢，因为大家识于微时。系，咁尤其是大家都系创作歌手，大家好明白创作歌手有几辛苦，有好多嘢，即系其实都讲嘅呢啲，唔解释唔到，有啲即系日夜颠倒啊，或者冇灵感到，或者有好多自己坚持咁样样。咁嗰一刻见到，哦，其实一啲真系识咗咁多年、识于微时嘅朋友，咁系特别感动。
谁还现实就要点点烟花，来共我风光片刻。假使世俗太刁难，前来摇曳一晚，未灿烂别回家，夜了要更贪。长夜清凉，规则放在后你上，心宵定黑天鹅，微微只音通宵话，人头马半雕陀，再看他表演喷火，愿意的我慢慢斟给你一杯烂霞，谁的围住我流落人家，谁还现实就要点点烟花，来共我风光片刻。假使世俗太刁难，前来摇曳一晚，又灿烂又糜烂，谁能热闹就要脱脱衣衫，连意识都抛弃他，只挥霍绝世芳华，我无力遮挡，未灿烂别回家，夜了要更贪。今晚亲身天鹅，来吧贪心的宾客，沉迷无限奢华，摇动天上实就要点点烟花，来共我风光片刻。假使世俗太刁难，前来摇曳一晚，又灿烂又糜烂，谁能热闹就要脱脱衣衫，连意识都抛弃他，请挥霍绝世芳华，我无力奢谈，你灿烂便回家。就要点点烟花，来共我风光片刻。假使世俗太刁难，前来摇曳一晚，又灿烂又糜烂，谁能热闹就要脱脱衣衫，连意识都抛弃他，分手这避世天堂，无尽送积攒，填晒了约名单，世界更贪。蓝莓帮终于在12月底呢，在11年完结之前啦，终于推出了这个 EP 啦，好风光，咁亦都有这个 show 的 part 2啦。咁跟 James Ding 这次合作应该都血肉相连嘅啲咁仔系嘛，大家都唇齿相依。佢真系佢成家照顾我起居饮食，因为我你要俾翻钱嘅，我系要俾翻伙食费，系咯，电费都要啦。其实都系，因为我自己冇住家饭食噶嘛，咁好惨，好开心，即系嗰一期做碟，基本上一个礼拜最少入佢
嘅屋企啦 ，home studio 啦，因为佢住新界嘅，我住港岛，咁 OK， 好似远离烦嚣，揸车入新界，然后喺佢嗰度 OK 做歌做歌，跟住佢太太又煮饭，佢个仔又一齐食，咁样样，即系好耐冇试过，好似啊有翻啲家庭温暖，多咗屋企咁，系啊，即系多咗个屋企，咁同埋发觉哦，原来有阵时你真系要同啲。最同你九唔搭八嘅人一齐做嘢，先会有啲火花出嚟咯。因为我同 James 星嗰个音乐取向，其实大家好唔同嘅原先。即系譬如我系好 singer songwriter 嘅，我啲歌系好静态嘅。咁我系做 Shine 啊、Cookies 啊，系咯呢啲偶像组合嘅。咁大家都觉得啊，牛头唔搭马嘴咁嘅。但佢都好多快歌嘅，出咗好多。佢都好多快歌，系咯。就係佢仲要係快歌為主添，咁就係初初我哋公司嘅創作總監，咁佢就話：啊，不如你哋兩個 pair 埋一齊做呢隻碟啦。咁好笑嘅，近呢排問翻佢：喂，真係你話俾我知，你其實點解叫我 James 同我做？因為佢話你一陣時太 up 梯啦個人，我要佢挫鬆你啊！即係揾個師傅幫你鬆鬆骨。係啦，因為 James 本身個人都係癲喪嘅。即系佢廿四小时都系 hyper 状态嗰啲人嚟嘅，系永远都好开心嘅。咁你感唔感染到？感染到嘅，感染到绝对。因为我觉得，其实我都系可以一个好开心、好癫爽嘅人，但系我唔会咁容易俾人睇到呢一边。即系唔熟嘅人咧，系唔会见识到嘅。即系熟嘅人同我去卡拉 OK 闩埋房门咧，就哇！见到蓝美邦嘅真性情，冇错，里面释放咗出嚟。系咯，咁我觉得。而家做咗呢一个歌路系呢一个面嘅南面帮系多啲俾人睇咯，咁多啲俾人睇，我觉得人哋睇得开心，或者系令到身边嘅人多啲欢乐，咁、我反而觉得自己亦都开心啲。系咁，所以话性格改变你嘅音乐，系另外倒翻转讲，音乐改变一个人嘅性格系非常之啱。我觉得自从转咗型，转咗呢个歌路。个人真系开心咗，同埋谂嘢简单咗啲。我谂以前好易钻牛角尖，或者以前比较容易俾人觉得啊，你好忧郁，或者可能你歌路啫。系啊，唔系啊，我谂以前啲歌都系影响个人嘅。即系当你成日对住一啲比较沉郁啲、比较 serious 啲嘅歌咧，系会令到你个人都系。嗰一个通嘅，即系都系得灰通嗰啲人嚟嘅。个 mood 都系咁样嘅，系因为始终 OK。如果我出嚟做宣传，我可以要 present 一啲好沉重嘅歌，但我出到嚟系喂，即系冇说服力啦，又系冇说服力。咁所以今次除咗我得到一个更加乐天嘅性格咧，我体能亦都更加有进步。系咯，见你 gym 啊嗰啲，系因为操到大只都。今次啲。image 系要咁噶嘛，即系你肥斯邓督点 carry 啲歌啫，即系同埋啲衫系好难着嘅，咁面即系啲西装 啊，甚至乎你话嗰个蛋挞头其实真系肥少少 gel 都出事噶嘛，咁所以变咗 keep 住要做运动咯，即系将做运动呢样嘢变咗自己工作嘅一部分，咁系得到比十年前甚至乎廿年前更加好嘅体能嘅，真嘅。所以成个配套咧，都将蓝力邦嘅生活都改变啦，改善啊，唔止改变，真系改善。除咗歌路同埋生活都要有唔同嘅模式出现咗咁。系啊，系、啊。咁啊 ，James Dean 帮你去搞呢堆歌啦，咁你都话好 hyper 嘅，亦都好擅长做快歌，但系而家我哋最新听到呢只歌咧，亦都系最慢嘅。好有一个虚幻嘅感觉，咁系咪都想做呢一个类型？好似你陈文所讲，呢个系一个去完 party 又未想散又啊开始天光啊，大家又想继续又想走咁嗰啲嘅感觉。系啊，你玩到个人已经好似进入咗太虚咁样样。系啊，系咯，你个肉体好攰，但系你个精神仲好亢奋嘅咁样。咁其实因为 James Dean 同我都觉得今次碟系好电子音乐嘅，咁点都要有首。慢嘅电子音乐 ，ambient 嘅系啦，好 ambient 嘅一首，即系非常之 sublimal 嘅一首歌咯，即系非常之 minimal。咁其实初做呢一只歌嘅时候，大家都觉得哦呢一只 side track 咯咁样样，咁当其实都不言为意，直至到录完 James Dean 自己亲手 mix 嘅呢首歌，佢 mix 完之后，大家都发觉哇嗰、那个。
气场好劲啊！呢一首歌真系好似你行出嚟蒲园，对住一条空荡嘅街，一片冷风吹埋嚟，好啦，走樽嚟周街都系啦，然后有一丝嘅晨光慢慢渗落嚟咁样，即系好有灵性嘅一首歌咯。OK， 唔知喺呢啲时间听会唔会个威力强喎、啊？喺日光日白听到咧，应该话开始做呢一首歌嘅时候系仲热嘅，即系仲要着短袖衫嘅。咁、嗯、到呢几日啦，真系开始冻。咁啊 ，mix 完呢首歌，我记得我第一次听呢个 final mix 嘅时候系啱啱好冻，朝头早起身，咁啊。攞住部电话 check email 啦，咁啊有啦，咁一开嚟听啊，咁出边又好冻，又灰灰蒙蒙，咁听呢一首歌系好啱，啱晒 feel， 系啊系啊，啱晒，即刻飞明天，冇错。趁曙光，深信这街角前共我把臂喝多半杯，就趁远曲仍在耳边缠绵，借根烟来点，趁这刻飞明天。张唱片，就趁自伤还未有恢复时，吻多次唇边，趁这刻飞明天。提醒的黑眼线，衬托倦容。一年，今晚共同失眠，如果现实并未找到天和，仍可在未获夜光中找到自我，还可自愿做盼火的灯火，未被神圣洗涤，起码同寻能过。